那我们主要有这4个方面的研究工作，包括感知 human robot interaction， 还有 manipulation robot 和 self-driving 的vehicle。再一个是我们也做tactile sensor 或者 thermal sensor， 在人机协作，这是面向未来 service 这种安全型的机器人。这个呢其实也跟建筑非常相关的。我们现在呢就希望就是大场景的数字化，特别是楼宇维护就有这种楼要做 inspection， 你就把飞机放到这儿，按一个键，它就自动做 planning， 自动飞完了。就是你不用干涉，对它完了以后，可以就是做这种3D reconstruction， 精度和速度比現在外面的都大概提升10倍左右。第一個我想講嘅係用得上係 construction industry 嘅，就同渠務署做一個maintenance 嘅 cleaning， 咁基本上清完之後都回復翻佢原本個 look and feel 噶啦。咁第二個都想講講，我哋都 work on 一個 facade cleaning and painting robot 啦。咁呢個同晉海有合作。去 develop 呢一個 project 嘅，咁主要個模式都比較相似，係一個 robot 用線喺外牆度 operate 嘅，咁通過機械臂就可以 replace 到人嘅手去做一個 window cleaning 同埋 painting 嘅 operation， 主要係 contact base 嘅，即係話係真係用個刷 physically 要掂，所以其實佢都係靠 robot arm 有個感知 sense 到，好似我哋人刮玻璃咁樣，其實都要比較 delicate， 就唔係純粹噴水落去啦，咁你要有個delicate motion 先可以做到個 cleaning， 太大力又唔得，太細力又當然冇 contact 又唔得啦。介紹下我哋即係我哋嗰個 robot 啦，其實都 commercialize 咗㗎啦依家。咁呢個 works 一開頭嘅推動者其實都係建築署嘅，咁我哋一路做緊呢個 works 係建築署有呢個 needs and demands， 咁佢哋喺佢哋啲 contract 嗰度都有落呢個希望佢哋啲 contractor 會有呢樣嘢啦，咁我哋就 work with 嗰啲 contractor。去做呢件事。我哋個議會咧都推動緊呢啲 exoskeleton， 可唔可以俾個場景佢試？你又揾啲，我哋又揾啲 FM Association 又揾啲，好值得。